側美，華麗照鏡內，懸念暗內藏，超人的愛，深處鏡內，在一生故事漫長，迷失真心失方向，徒然知怎再漂亮，懷內暗抑揚，或許鏡花照白羊，終不再認識真相，唯有讓愛去照亮我倆，如星光般照亮雲上。唔好啲。二表哥，二方，我頭先喺鋪頭度見頭暈，以方陪我嚟睇醫生㗎，我估唔到會喺度撞到你哋。曉晴啊，原來你喺香港。我啱啱由南日翻咗嚟幾日啫。我係3日前撞翻佢嘅。唔見你幾個月，原來去咗南洋。係啊，你哥哥件事啦，我同曉晴傾過㗎啦，等佢身體好翻啲，再同佢差館我佢哥哥單案嘅進展。係啦，你身體冇咩嘛？佢入嚟檢查下啫。咁你休息下，我唔阻你啦。二方，二方，嫂，你幫我照顧佢先。快啲去！你聽我講，你有嘢同我講，係咪應該3日之前就同我講？如果唔係俾我撞到，你咪諗住一世都唔講啊？我唔同你講，我驚你誤會咋。原來喺佢心目中，我嘅氣量係咁窄嘅。唔係啊，我唔係咁嘅意思啊。對唔住啊，見翻曉晴之後，我個心好亂，我唔知點樣同你講。嚟啊，飲杯水先。二叔同二方傾完就會翻嚟㗎啦，唔好太擔心。有業同埋二方係咪已經喺埋一齊？係啊，佢哋喺埋一齊已經有一段日子㗎啦。我唔敢同你講，係因為我太在乎你嘅開心同唔開心。我唔希望你有不必要嘅顧慮，你明嗎？咁曉晴知唔知我哋嘅事啊？我唔敢同佢講。點解？你知唔知點解佢去咗南洋？佢俾人賣過去。賣過去？何強，綁架我哋嗰個何強？佢唔係死咗嘅咩？佢唔單止冇死，而且一直仲暗中威脅曉晴。但係當時我同曉晴已經響翻埋一齊，佢唔敢話我聽，佢驚何強會對付我。佢之所以講咁多大話嚟呃我，攞我啲錢，但係全部都逼不得已。佢為咗唔想連累我，於是同我分手。但係點知俾何強賣咗去南洋嗰邊，佢去做妹仔，做妹仔？最後仲要畫花自己塊面，先至可以翻到嚟。
原來中間係發生咗咁多事。曉晴之所以搞成咁，完全因為我。但係我已經同你喺埋一齊，一時之間，你叫我點同佢講？咁佢真係為你犧牲好多嘅。呢兩日我諗得好清楚，響呢一刻，我最在乎嘅始終係你。係，佢話我犧牲好多，但我同佢經已過去咗。我對佢只有感激同埋道義。喺我心入邊，只有你一個。咁你打算點啊？曉晴為我做咁多嘢，而佢唯一嘅大哥亦都死埋。在情在理，我都應該照顧佢嘅。或者等佢身體好返啲，情緒平復啲，我就重新鼓勵佢振作。而家佢需要我鼓勵，而我就需要你嘅支持。你會支持我嘅嗬？你放心啦，無論你點做，我都會支持你。只不過短短幾個月，好似咩都唔同晒咁。你係咪嬲二叔移情別戀啊？我邊有資格嬲佢啊？我同友義都已經分開咗咁耐。咩都煙消雲散，就咩都唔記得啦。你唔記得啫，但係二叔佢一定好記得，而且仲會刻骨銘心添。喺你離開咗嗰段日子，二叔消沉到不得了，工又返唔到，個人又冇晒鬥志。我哋先知道，原來佢對你嘅感情係幾咁深厚。係咁又點啊？都已經過去咗。講真啦，佢同爾芳之所以喺埋一齊，多多少少都係因為你。你走咗之後，喺二叔最傷心嘅日子裏邊，一直都係爾芳鼓勵佢，令佢振作起翻身。之後佢哋就順理成章喺埋一齊。你話啦，係咪多多少少都係因為你而撮合佢哋啊？如果你翻得嚟早啲嘅話，話唔定可以同二叔再續前緣。友義訓練咁好，爾芳又係好女仔，佢哋根本係青梅竹馬，真係好匹配噶。佢哋喺埋一齊，我會衷心咁祝福佢哋。不過二叔份人咁長情，對你份感情又咁深厚，再見翻你會點？真係好難講。唔好諗咁多啦，而家最緊要就係調理好個身子，其他嘅嘢慢慢先再算。真係估唔到，原來曉晴發生咗咁多事。賣去南洋做妹仔啊，的而且確係好慘嘅。雖然我唔識位汪小姐，不過聽到之後我都戥佢難過。之前發生咩事啊？而家都事過境遷啦。咁而家佢喺醫院度休養，有醫生護士睇住，佢好快會冇事㗎啦。曉晴係孤苦伶仃，我哋話晒相識一場，都有責任要照顧佢㗎。點照顧啊？佢冇錢俾醫藥費，咪幫佢俾咯。生活唔到，咪揾份工去做咯。都仁至義盡㗎啦，係咪啊？有業二哥有分數㗎啦，阿姨你唔使咁擔心嘅。阮老師請入嚟啊！唔該晒。三小姐、三姑爺，阮老師嚟咗啦。阮老師嚟咗。阮老師，慢慢起身，慢慢起身嚇。阮老師你好啊，請坐。哎呀，唔使你坐啊，太太你坐。阮老師坐。哦，OK。歡姐斟茶。係。唔該。哦，呢隻外國孕婦營養素咧，係我特登託朋友買翻嚟嘅。哎呀，阮老師你真係有心嘅啫，唔該晒。係咧幾多錢啊？哎呀，唔使客氣啦，黎太，當我送俾蘇夏禮物咯。哎呀，太客氣啦，阮老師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唔使氣。咩營養素嚟㗎？好好㗎。哦，係外國人專俾孕婦食嘅營養精華，係用嚟補個胎㗎，香港冇得賣㗎。唉，補胎啊，有咩好得過燕窩同花膠啊？啱洋鬼子啲嘢啊，未必啱我哋黃皮膚嘅。Well，
呢隻營養素咧有好多維生素嘅，有鈣質啦、鐵質啦，好啱嘅孕婦同埋 BB 㗎。賣花梗係讚花香啦。一場嚟到，不如喺度食餐便飯啊！咁啊，咁我唔客氣啦。日語咁話啦。係咯。潘姐，叫廚房整多味糖醋排骨，阮老師中意食㗎。好啊，知道啊，三姑爺。你點知我中意食呢味餸㗎？有一次你講過嘛，你話中意食啲酸酸味味嘅餸，話咁開胃啲嘅喎。你真係好記性嘅啫。阿明為大肚都係中意食酸嘅，阿昌咁做咧就一為神功，二為弟子咋。哦，開口埋口講英文，慌死人哋話佢唔識英文咁，借啲意啊送下嘢啫，就登堂入室喎。啊，呢個阮老師啊真係唔簡單喎。阿姨啊，你做乜對人咁大偏見啫？呢個世界上咧就唔係話兩男一女就係嬲嘅，兩女一男啊都可以嬲嘅，而且仲係好嬲添啊！阿姨啊，做乜咁燥喎？係咪曉晴翻咗嚟？你怕會影響二哥同二方感情咧？我係指你嗰筆咋？咧嗰個阮老師啊，口甜舌滑又識耍手段，正話你唔見佢食飯嗰陣咩？氹到個個鬼咁開心。呢個女人啊都幾厲害㗎，你小心啲啊！就算阮老師更叻啊，都氹唔到阿姨你啦。咁即係證明佢功力有限啫。哎呀，我今次覺得容姨講得啱啦。嗰個阮老師雖然人話幾好，我怕佢好得滯啊，易出事啊，你都睇緊啲好啊女。我同阿昌都咁多年啦，佢從來都冇行差踏錯過。你哋兩個都信唔過佢金漆招牌。男人喎，未到99啊，女人對眼都唔可以唞㗎。阿姨啊，阿昌係一個好男人嚟㗎。咁至牙煙啊！點解啊？嗱，第一，好嘅男人咧已經好難揾㗎啦。啊，邊有女人唔想揾個好嘅男人咧？所以啊，咪個個厚實晒咯。第二，阿昌話見得女人少㗎嘛。你話俾佢遇到個又後生又銷魂嘅，佢仲唔即刻撲倒埋去啊？我而家抬住蘇蝦，佢更加唔會亂嚟啦。就係大肚即係危險期啊！男人要滾啊，仲大條道理咩？嗱，你話係咪啦，紅姐？就算阿昌定力唔夠啊，咁呢啲嘢都你情我願㗎嘛。嗰阮老師生得又靚，人又後生，係都唔揀佢啦。呢叫日久生情啊嘛，冇嘢講唔埋噃。媽，我信得過阿昌咧。哇，講緊啲乜嘢嚟啊嚇？講緊你咯。哦，我咧就沖咗杯營養素俾你飲，我試過味啦，淡咗啲，於是乎我加啲蜜糖落去，等你甜甜地易入口啊！唔該。係啦，講緊我啲乜嘢咧？講緊你對我幾好咯。哦。咁你以後係咪都會對我咁好先？唔係咯，應該係話對你同埋個蘇蝦咧都越嚟越好，好到咧+01 number one。啊！幾時學得咁多條線啊？呢度係上期，事成之後我會俾埋尾數你。多謝晒。記住落多2錢肉緊。有錢賺，我送多幾個秋波，拋多幾個山牛，話咁易啊！唔好做得太過火，嚇怕咗黎國昌就前功盡廢。你放心啦，我曉分寸噶啦。係就最好啦。你見到㗎，我而家已經入晒屋㗎啦。呢個姑仔啊，對我完全都冇防範。只要揾到適當嘅時機，你要做嘅事自然水到渠成。我都知我冇揾錯人。其實我同以芳一齊，我掙扎咗好耐。你嘅離開，俾我好大嘅打擊。係以芳一直喺我身邊支持我、扶持我。嗰陣屋企發生太多事，係佢同我一齊度過，嗰個感覺好親切、好親近。其實之前，當我知道佢對我日久生情，我曾經拒絕過佢嘅，因為當時我仲未能夠放低你，我仲未準備好去發展一個新嘅感情。後來我終於醒覺，要珍惜眼前人。以芳係一個好女仔，如果錯過咗佢，我相信我呢一世都唔可能再揾翻一個咁好嘅女仔啦。揾到個中意嘅人係唔容易噶，要揾到個大家都喜歡大家嘅
就更加難。你要好好珍惜啊！我知，多謝你啊！我哋仲係好朋友嚟㗎嘛？我祝福你同以芳有情人終成眷屬。多謝。原來你哋喺度，大嫂，常姐，等我仲周圍揾你哋添。冇，我見佢成日窩喺房度，咪帶佢出嚟散下步咯。係啊，醫生話我出嚟行多啲，對個情緒都有幫助嘅。咁啊係啊，一個人喺病房對住4埲牆啊，冇病都嘔出病啊。有個人傾下講下，時間係易過啲嘅。既然醫生都話你身體冇咩事啦，一個人喺醫院又真係幾悶嘅。我有個提議啊。有件事我想同大家講嘅。咩事啊？我想叫曉晴暫時搬入嚟住。唔係啊嘛，同佢唔係咁熟啫噃，叫佢入嚟住，你有冇諗清楚啊？有業。我同以芳商量過，佢都贊成。媽，曉晴身世真係好可憐㗎，要一個人喺醫院度孤零零咁休養，都好慘啫。喺度多個人陪佢傾偈，咪幾好？咁都啱嘅。橫掂呢度嘅地方住，我哋又唔係唔識曉晴喎，多個人傾下偈都好嘅。係啊。係啦，佢喺外邊無親無故咁，又好慘嘅。佢係就係好可憐，不過好多人可憐過佢嘅噃，咁唔可以個個都照顧噶嘛。何況當日佢咁樣我哋，話就話被逼啊，咁大家都有陰影噶嘛。乜你哋冇嘅咩？阿姨，我哋明嘅，但係我哋唔可以完全怪晒曉晴嘅。況且佢份人嘅本質都係好純良嘅。同埋曉晴而家情緒低落，醫生話佢見翻多啲人，先有翻多啲自信心，咁先係治本嘅辦法。咁啊係啊，情緒低落真係好容易令人諗埋一邊，好需人幫㗎。我都好贊成曉晴搬入嚟住。幫得一時人幫得一世，話就話暫時住啫，住係長住㗎啦。我怕請客容易送客難啫。媽，曉晴我哋朋友，唔通朋友有事我哋都唔幫咩？曉晴已經知道我同以芳嘅事，佢都接受咗，所以阿姨啊，你唔使擔心㗎。唉，聽住先啦。嚟啊！真係估唔到，我仲有機會翻嚟呢一度。唔好再諗以前嘅嘢，安心喺度休養。但係佢哋，我冇同佢哋講，我淨係同佢哋講，你將男人嗰邊做妹仔。放心。曉晴，曉晴，曉晴，方小姐，方小姐，你哋好啊！入嚟坐啊！隨便坐。啊，曉晴啊，同你介紹啊，呢位係我阿媽，後面嗰位係我細佬阿朗，你都見過㗎啦。講起嚟一匹布咁長，或者有機會我再同你解釋。曉晴啊，你間房執好㗎啦，你都放心喺度休養喎。真係唔該晒你哋。我哋送你返房先啦。係咯，休息呢邊啦。擺明係情敵嚟噶嘛，偏偏係當正人貴賓咁。而家大方值幾多錢斤啊？阿姨，以芳咁大個人有分數㗎啦。係咯，二哥識得分輕重㗎啦，冇咁擔心啦，阿姨。唔擔心啊，有鬼啦！誒，歡姐啊，啱啦，吩咐廚房今晚煮翻清少少。我魔小姐口味中意清淡啲，太濃味我驚佢唔慣。知道啊，心小姐。喂，啲點心啊，你準備好未啊？整好啦，而家就要咩？梗係啦，知己知彼，百戰百勝啊嘛！唔探聽下佢啊，點知佢想點啊？為咗個女啊，我咩夠膽㗎？嗱，比着係你啊，你都會咁做啫，係咪？嗯。房嘅佈置咧，如果啲咩唔滿意，同我講，我替換咗佢。樣都好好啊，唔該晒。唔使，我就係住喺隔離房嘅咋，有啲咩嘢即管揾我啊。
你唞下先啦，食得飯我哋會叫你㗎。曉晴，唔好意思啊，我諗住攞啲點心入嚟俾你食㗎。我而家出去叫人清理地下嚇。大家快啲一齊嚟睇下佢，唔使遮啦，一隻手都遮唔晒啊！你塊面爛成咁，仲出嚟見人嘅？睇下成日白足咁啦塊面度，哇！幾鬼次都以為同類啊！整下自己塊面啊，跟住做咗男人做咗火坑年啊！咩火坑年啊？你真係冇舉啊！我條絲巾咧，我條絲巾喺邊啊？我條絲巾啊！曉晴，曉晴咩事啊？我冇事啊。曉晴，曉晴你冇事啊嘛？我冇事啊，我整跌咗眼燈啫嘛。冇事就好啦。我沖一杯新茶俾你啊，你陣間飲啊。哦，好啊，唔該晒。個裁縫啲手工好好，件長衫好啱你。嚟，過嚟照下鏡，陣間梳埋把頭髮嘅話仲靚啊！放鬆啲。點啊？唔信。俾我睇下，曉晴。件長衫好啱身啊！我諗如果將把頭髮放翻落嚟，會更加好睇。冇。唔使驚嘅，信我啊！如果冇咗絲巾，會更加靚嘅。唔使驚。坐低先。我而家幫你放把頭髮落嚟啊！我諗如果將把頭髮再燙亂啲，會更加靚啫。真係好好睇㗎，你自己再睇下。係咪比戴絲巾更加靚咧？得啦，而家就係咁啦，就咁決定啦。其實個髮型係幾好睇，都係多得常積嘅好主意咋。不過最重要咧，就有你嘅鼓勵。
總言之，得閒嘅話出嚟散下步，吸下新鮮空氣，好成匿埋間房度。嗯，攰唔攰啊？要唔要坐低休息下？都好啊。嚟，你可唔可以啲咩食啊？ 2個雲吞麵啦，唔該。好啊。知唔知叫啲油菜啊？唔使啦。你咪飄紅？我唔係啊，認錯人啦。我點會認錯啊？我喺南洋嗰度捧咗你半個月場嘅喎，嚇！就算你花灰，我都認得你啦。人哋都話唔係啦。哇！塊面硬成嗱，你仲話你唔係飄紅？你睇下你嗰條蜈蚣疤痕啦，就係佢嚇到我跌咗落床㗎。你睇下你成個鍾無艷咁啊，見到你都反胃啦。唔怪得後嚟冇人幫襯你咯。你好啦，你唔好咁過分啊！關你咩事啊？算啦，有熱，我哋走啦。唔怪得唔認人啦，原來揾到個老襯係嘛？你唔好再亂講啊！你唔使咁勞氣嘅，大家老襟嚟啫。二叔，你冇嘢啊嘛？我冇事，整親少少啫。傷成咁仲話整親少少，曉晴講晒俾我聽啦。佢而家即揾嘢話要走啊，我勸極都唔聽啊。曉晴，你做咩要走啊？我諗得好清楚，我唔應該就大去輸。點解？我做過啲咁唔光彩嘅事，我係一個不乾不淨嘅人，我唔屬於呢一度嘅。曉晴啊，你咁辛苦翻嚟香港，就想忘記以前嘅嘢。你而家要做嘅，應該向前望先啱啊！忘記？乜真係咁容易忘記咩？呢一個係永遠嘅烙印，係會跟你一生一世㗎。但係時間耐咗，呢啲嘢咪自然淡忘咯。如果係刻喺面上面嘅疤痕，好似我塊面呢一條咁，乜真係咁容易淡忘咩？呢一條疤痕會永遠提醒我係一個不乾不淨嘅人。你知唔知我已經冇晒希望啊？你有冇疤痕，對我根本唔重要。你喺我心入邊，你都係一樣噶。總言之，我會諗辦法令你忘記以前唔開心嘅嘢。你要信我。為咗吸引更加多嘅顧客，我希望生產一啲類似外國遮瑕膏嘅產品嚟作為我哋鏡花堂嘅新王牌。其實呢類產品喺外國已經好流行㗎喇。佢除咗可以遮疤痕之外，仲可以遮雀斑、遮黑眼圈，所以我相信會有一定嘅市場嘅。呢個主意幾好喎，女為悅己者容，我諗一定大受歡迎嘅。咁如果鏡花堂研製成功，仲可以幫到曉晴添喎。係咧，葉芳啊，你覺得呢個提議點啊？愛靚係人嘅天性，尤其是女仔，我贊成。咁大家盡量搜集有關嘅資料，之後我哋再從長計議。
啲營養素啱飲㗎啦，飲啊！唔該。我叫阿歡姐吩咐廚房煮咗魚湯俾你飲㗎啦。又係魚湯啊，聲哼哼咁。唔會啦，我叫佢落多啲薑，加埋番茄一齊煮咧，就唔會腥㗎啦。阮老師話番茄有多種維生素，而魚咧又有豐富嘅蛋白質。你飲多啲湯咧，第時個蘇蝦咧一定會肥肥白白又滑滑㗎。要咁白話嚟做咩喎？似你咯，似你咁靚唔好咩？幾時學得咁口花花㗎？氹老婆係天經地義㗎嘛。我讚我靚係氹我嘅啫。哎呀，唔係氹嘅，係真嘅。果然係24孝老公喎。大嫂，坐啊。係啊，明慧啊，你得閒就叫阿昌多啲陪你出花園曬下太陽啊，好過食好多補品啊。係啊，阮老師都係咁講啊。佢話曬太陽咧可以吸收多啲維生素，唔單止個人靚啲啊，連你肚裏邊個蘇蝦第二出世都健康啲啊！啊，你呢個學生又真係幾聽教聽話㗎喎，當正老師講嗰啲嘢咧係金科玉律。何止添啊佢？呢個學生仲任勞任怨啊，咩油漆批檔啊、搬屋裝修都幫老師做埋㗎。唉，阮老師啱啱搬咗新屋，好多濕星嘢要執㗎嘛。我見佢揦手唔成勢，自己有時間，咪幫得就幫咯。佢啊對阮老師仲好過我啊！哦，阿昌你死火啦！睇嚟明慧開始呷醋咯喎。唔會嘅，我老婆咁大方，一定唔會咁小氣㗎嗬。咪以為咁大頂高帽笠落嚟咧，我咩都睇唔到啊嚇！睇你表現點先啦。老師啊，差唔多㗎啦，再整埋廁所個門鎖咧，咁就大功告成㗎啦。真唔該晒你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搞咗你咁耐。It's my pleasure。你真係個好學生嚟嘅啫。咁都要有一個好嘅老師先得嘅。誒，我幫你拎出去抌啊嚇！唔該晒喎。誒，小心 ！Sorry 啊。Never mind，never mind。啲灰水漬好難甩㗎，你快入廁所換走晒啲污糟衫褲先啦。我諗唔使㗎啦，唔使㗎。唔好咧，嗱我揾我哥啲衫褲俾你換住先咪得咯。快啲啦，好難洗嗰啲漬，快啲啦，快啲啦。咦 ，Miss Yuen 啊，點解浴袍嚟嘅？我哥啲衫仲喺個箱度，我第一陣仲要摷一摷啊！你着咗件浴袍頂住檔先啦，我慌你冷親啊！哦，好啦好啦好啦。橫掂佢都喺入邊咯，不如你沖埋個涼啦。哦，知㗎啦，唔該晒啊。就喺前面轉角啫嘛，嗰度啲蝦多士啊，包你食過翻尋味啊！咦，明慧你而家唔可以食油膩嘢㗎。唔怕啦，下午茶啫嘛。大嫂講到咁好食，點都要試少少嘅。如果嫌肥膩嘅，試嗰度啲鮮奶燉蛋咧都好靚㗎。係啊，啊，不如叫埋阿昌同阮老師咯。哦，乜個中心搬咗呢度咩？唔係間中心啊，係阮老師間新屋就喺呢附近啫嘛。乜阿昌上咗去佢屋企咩？阿昌橫掂得閒，咪上去幫下手執頭執尾咁咯。哇，明慧咁你都放心嘅，孤男寡女共處一室。阿姨啊，你諗住喺邊啊？哎呀，邊有話貓唔食魚㗎？就算你信得過阿昌啊，都信唔過嗰個阮老師啦，成個蒸生瓜咁。嗱，紅姐你話係咪啦？嗱，咁可能我哋老一脱又過濾咗啲嘅。係咯。咁使唔使做個突擊檢查啊？梗唔好。梗係要啦，當係探下佢新居嘛，亦都無妨啫。如果要探人就要買手信先得喎。買咪買。邊個啊？阮老師係我哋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而家唔得閒啊。姨啊，不如我哋走啦，算啦。我哋一場嚟到，有幾唔得閒啊？唔係請我哋食閉門羹啊嘛？冇啊，我啱諗住洗頭啫嘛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，阮老師。啊，阿昌唔係上咗嚟咩嚇？佢啱走咗啦。又會咁巧嘅？阿姨啊，既然係咁，唔好打攪人哋啦，我哋扯啦嘛。哦，等等啊，阮老師啊，我想借個廁所。嚇？廁所啊？廁所唔係咁方便啊！我而家裝修緊啊。借嚟洗下手都得啩？唔係咧，真係裝修緊咧。借個廁所用，使乜咁緊張啊？如果你想洗手，你去廚房洗。借嚟洗下手啫。哎呀，再開會咯。明
明慧，點解嘅？你點解釋啊？我頭先整污糟咗衫褲咯。你唔好怪佢啦，你要怪你怪我啊！怪你咩啫？怪你做埋晒啲污糟邋遢嘢咯！有老婆喺度仲沙沙滾。冇啊，明慧，我冇做過啊！你點解要咁啊？你咁樣做點對得住明慧㗎？我乜都冇做過啊！明慧，明慧，明慧，哎呀，你追咩？你躝開啦！唔好意思啊，昌，都係我唔好啊。點解會咁㗎？明慧，明慧啊，顧住身子啊，唔好嬲啦！有商量，我唞氣就唔好嚟咯。明慧，女人聽媽媽話，明慧，你唔好咁樣，你聽我講啊，好唔好啊？知有咩好講？你睇下你個樣啊！你要解釋嘅咪好講啊你！我淨係想話俾你聽，你見到嘅唔係事實嚟㗎。唔係事實，咁多對眼見到嘅唔係事實，你講嘅就係事實。我哋親眼見㗎，你嗰個阮老師啊，佢自己親口啊話要怪就怪佢啊，咁維護你啊，同你仲咪有警滾？都話唔係咯。點解咁搞法啦你嚇？明慧啊，我一早啊提點你㗎啦嚇，孤男寡女共處一室咧，就遲早有損失嘅。你偏偏係大安旨意，而家冇嘢講，冇嘢講啦。唔係啊，你聽我講至得㗎。你聽我講。唔係啊！我又真係見到你啊！你姐我又真係見到你啊！係啊，昌，你出去先啦，陣間見到明慧仲推仲弊，遲啲先講。明慧啊，我真係冇沙沙滾啊！我會證明俾你睇，我一定會證明俾你睇啊！阮老師，開門啊！我要同你講啊！開門！唔使拍啦，搬走咗啦。佢幾時搬㗎？半個鐘頭到咯，仲揾住個皮箱走咯。佢有冇話搬去邊啊？冇喎。得啦，不如趁熱飲啊！啲花旗參湯凍咗唔好飲嘅。嗯。係咧，明慧點啊？都係冇乜心情，又冇乜胃口食嘢。不過唔使擔心，大表嫂會睇住佢嘅。都唔明表姐同表姐夫點會搞成咁。頭先喺鋪頭見到表姐夫啊，佢成個人落晒型。我同阿昌講。佢暫時冇喺明慧住噶啦，費事風頭火勢，越搞越禍啦。但係揀另還需係令人，呢件事都要兩個人自己解決先得嘅。到適當時候，我會幫下口噶啦。邊咁多碗湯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呢度啲資料話咧，佢話蘆薈可以幫助皮膚生長噶，所以我諗緊，如果將啲蘆薈加落楊枝度，再將白蘭花加埋落去，嚟辟走啲椰子油味，咁樣出嚟嘅效果應該相當顯著嘅。我諗曉晴用完之後。一定重拾自信嘅啫，你話係咪？一定會啊！你繼續做嘢啊，我就先唔阻你啦。睇住啊！呢支香水我為曉晴做㗎，呢一支係白蘭花香水，我再加埋呢一條噴夠白蘭花香味嘅香巾，你話啊，兩個加埋。咁咪羅曼蒂克加羅曼蒂克。嚟，食燕窩嚇，趁熱食趁熱食。餓唔餓？哎呀，唔餓都要食㗎，正話餐飯係咁要拍2啖啫嘛，你唔食喎，我親痛你個蘇蝦點算啊？係咯，姐夫對你唔好，所以你要對自己更加好至得啦。阿朗講得啱㗎，個阿爹唔着啫，唔關個蘇蝦事，你冇理由抵制佢㗎。家姐啊，咪自己鬥氣咁傻啊！萬一你病咗，人哋就會揞埋半邊嘴笑㗎啦。我知㗎啦，你哋放心，我一定唔會作踐自己，更加唔會作踐我肚裏面嘅蘇蝦。明慧你識咁諗就最好。阿昌今次真係爭唔落，
佢要變我都冇辦法。不過我已經決定咗，就算阿昌唔喺度，我都會將個蘇克生落嚟。最好就生個慈姑定，你不過千祈咪似佢啊爹。到時佢會跟我姓祝，祝家子孫唔會唔成才嘅。等佢哋係大個咧，就出鏡花堂，跟住葉學做生意，一於兩個生拍行當啊！即俾蘇蝦啲欄最緊要軟熟，千祈唔好吉身。你開頭揀嗰啲就真係唔得啦。好彩有你喺度咋，大嫂。使乜客氣啊？其實我唔係好曉織冷衫㗎咋。有我教你，又以你咁聰明，一教就識啦。包你3日就滿師下山。望咩望？好咯喎，人哋都已經費事睬你啦，你咪有封寫信嚟喎。又關你咩事啊？哦，你唔順氣啊？你咪翻去揾老公告枕頭狀咯。我差啲唔記得咗添。家陣你老公喺我處，有邊個枕頭狀俾你告啊？做咩啊？扮大方啊？當初識得諗啊，曉得眨眼還啊，咪咩事都冇咯。可惜你唔曉得做人，成棚人咁衝上嚟我處喊打喊殺。我係阿昌啊，我都冇晒面啦。我有勸過佢㗎，叫佢得閒翻去龜睇你，唔念個老婆啊，都念埋個蘇蝦。不過佢唔聽啫嘛。你講夠未啊？未啊！就係你班老婆咩都要講晒，搞到我老公冇定企，所以佢先要出去揾人慰藉下啫。你唔怪得佢㗎。讀咁多書，應該識得教養啊！點解係都要做第三者破壞我屋企啊？我只不過係想揾個觀音兵洗下用下啫。我從來都冇諗過同阿昌過人世㗎。不過係你自己衝動過頭，搞到啲嘢冇得翻轉頭啫嘛。你讀乜嘢書，學乜嘢人做老師啊？搶人老公，仲喺度聲大夾我，關你咩事啊？捉奸嘅事就關我事。算啦，大嫂，唔好同佢嘈啦。明慧啊，呢啲人得寸進尺㗎，你越讓佢，佢就越踩過嚟。你做咩手指指啊？我想打你添啊！你打我！大嫂，唔好打啦，你哋唔好打啊！大嫂，明慧，你點啊？明慧，係你自己撞埋去㗎咋？你咁野蠻㗎！明慧，你點啊？你流血啊！人若已身利，裝上嬌美，心事不美。迷夢那印象，人事變無常，追逐真相。